各位家長、同學，大家好，我係你哋今日嘅 MC Megan， 亦係呢度2年級嘅醫學生。首先，好多謝大家今日抽空嚟參加香港大學醫學院舉辦嘅 MBBS 招生講座。我好榮幸今朝早可以代表醫學院歡迎大家。我哋今日亦都好高興可以邀請到香港大學醫學院院長劉澤星教授、醫科入學事務助理院長關日康教授、醫科入學事務主任及醫院協作助理院長楊佩玲教授、本科教育臨床科學副院長黃田鎮教授、學生福祉及拓展助理院長施海迪教授，今日同大家一齊見面。首先有請醫學院院長劉澤星教授同大家一齊介紹一下醫學院嘅最新發展方向。有請劉教授。好啊，早晨啊，大家好。thank you 同學。頭先唔記得企起身同大家揚下手，而家同大家揚下手。首先thank you。我哋今日都坐得好滿。首先好歡迎大家同學啦，同埋我見到好多家長。啱啱同有啲同學傾呢，有啲係專登由英國翻嚟，由上海過嚟聽我哋嘅講座。希望唔會令你哋失望。咁我份工呢就比較簡單嘅，我喺頭嗰10零分鐘呢就會同大家講一講。啱啱講過啦，我哋醫學院嘅一啲嘅大概整體嘅情況。其實呢，先講嘅就係醫學院呢，仲有唔係好夠2年呢，都差不多係140歲㗎啦。我哋其實喺香港已經係即係訓練醫生，咁跟住呢30-40年開始呢，亦都開始訓練其他嘅醫護人員，都有好多年嘅經驗。咁呢差不多140年呢，我哋都真係做咗好多不同嘅改革啊！咁你會見到嘅，我亦都見到有啲係舊年有嚟，今年又再嚟。我亦都會見到有啲同學呢，今年 Year 9係咪啊？已經開始嚟啦！嗱，你可以每年都嚟，每年你都會聽到我哋其實都有一啲嘅新嘅即係啲嘅措施，係點樣可以幫助到我哋嘅同學啊？for 我哋今日嘅audience 啦，主要你哋想聽聽我哋嘅醫科嗰個嘅課程，即係話俾你聽，我哋有啲咩，我哋隨住時代去行嘅。咁首先咧，好快脆講一講我哋嘅即係所謂嘅成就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不同嘅 ranking 嘅 system 系統啦，就係你睇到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都全球咧差不多有成4000間嘅醫學院，咁我哋係唔同嘅 ranking 都係 rank 喺頭嗰20多名以內嘅嚇，咁亦都喺亞洲都係 rank 第2、第3嘅。咁啊，第1、第2嗰啲呢，其實因為佢哋都係一啲國家級嘅醫學院，係國家俾呢個嘅資源呢，比我哋多好多倍嘅。咁呢個係一樣嘢啦。咁另外嘅就係除咗我哋嘅整體嘅 ranking 之外呢，咁我哋嘅同事呢，喺個科研嗰方面都做得唔錯嘅。今年呢，呢個我哋叫做ESI， 咁係 Clarivate Analytics 嘅發表嘅，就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有89名嘅教授呢，係全世界1% 最多被人citation 嘅教授。咁呢啲我哋都 show 唔晒89位嘅同事嘅相啊！咁即係想話俾你聽呢，其實我哋都做得唔錯。啱啱琴晚我收到最新嘅消息呢，原來我哋香港大學喺全中國女性嘅 researchers 原來係排第1嘅。咁而香港大學有3個嘅女性嘅科研家。有2個咧，就係由我哋醫學院嘅林小玲教授同埋伍愛蓮教授啊，你知唔知啊？OK 嗱，咁除咗我哋即係整體成個醫學院啊，同埋我哋啲同事嗰個嘅科研啊，諸如此類咧，咁其實亦都喺即係香港係亦都有唔同嘅人士嘅認可啦。呢一啲就係一啲我哋嘅 Inno Centre，即係我哋嘅創新
嘅中心，係香港政府喺5年多前呢，係真係特別去投資全香港唔同嘅大學去做呢啲嘅創新中心 Inno Centres。咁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有4個，每一個嘅啲創新中心呢，其實嗰個嘅資助嗰個嘅錢呢，係喺5年裏面呢，係由大概3億到5億多咁樣樣。咁呢啲係好龐大嘅一啲嘅科研嘅資金，係俾我哋去做好我哋喺科研嗰方面嘅工作嘅。咁用幾個嘅example 啦嚇，咁例子啦，話俾你哋聽，我哋嘅科研工作做成點嘅樣啦？呢個我諗大家都可能都喺報紙啊、新聞都聽過下噶啦。呢個就係用我哋點樣用我哋嘅口服砒霜即係一啲好耐以前我哋要嚟毒死人嘅藥物啊，係可以要嚟醫呢個嘅一種嘅比較罕見嘅白血病呢個白血球嘅癌症咁嘅樣。咁你睇到97%我哋初步嘅一啲嘅研究咧，呢一個嘅口服砒霜咧係可以真係醫好差不多100% 嘅病人差3%到嘅啫。咁而呢個口服嘅砒霜咧係由我哋係自己一開始諗究竟呢個藥幫唔幫到病人，到我哋自己去做臨床嘅試驗，去到我哋去揾人投資去做呢個嘅口服砒霜，去到我哋跟住去同美國嘅 FDA 呢個食物及藥物中心去申請我哋嗰個嘅認可，跟住然後去到全世界將會係全球嘅多中心嘅試驗。咁呢個係我哋應該係香港第一個嘅喺醫學院裏面研發出嚟係可以去到全球嘅藥物。嗱，咁除咗一啲嘅藥物係幫到病人之外咧，亦都喺呢個嘅比較係基礎嘅研究嗰度做得係唔錯嘅。而家我哋用好多嘅新嘅即係呢個嘅不同嘅物質去彌補我哋嘅身體嘅缺陷咁嘅樣。呢個咧就係我哋叫所謂 nano 納米呢個嘅人造骨呢個人造即係我哋如果你係骨科醫生，你將來諗住做骨科醫生嘅話咧，我喺關教授面前唔係好敢作得太多嘢，唔係作得太多嘢，唔好講咁多嘢啫。我係風濕關節科嘅，但我就唔識做手術嘅。關教授佢哋就識做手術啦。咁就即係亦都有好多時我哋譬如我哋喺啲骨折我哋做手術嘅時候咧，我哋要用一啲嘅骨頭去所謂種骨咁嘅樣。咁你未必一定係可以揾到一啲靚嘅骨頭去種骨。如果我哋而家有一個人工嘅納米嘅骨頭嘅話咧，咁就可以方便好多啦，亦都可以縮小我哋嘅手術嘅時間好多。呢個最近我哋發表啦。咁另外嘅就係想講嘅話俾大家聽，我哋啲同事咧個個都唔係淨係喺個即係要好做咗好多年，我哋先至好叻嘅。其實我哋啲同事咧好年青，都幾叻下噶啦。咁亦都喺個醫院喺個科研教學嗰度做得好之外咧，喺個社區嗰度咧都唔少貢獻嘅。咁呢度我哋睇到咧呢2年裡面嘅10大傑出青年咧，有4位都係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嘅畢業生，有3位係現在嘅我哋嘅同事包括用唔用到㗎即係我喺嗰邊最左邊嘅上面麥龍儀教授啦，Professor Gary Lau 啦，劉巨基教授啦，同埋李希教授就今年嘅10大傑出青年。咁舊年10位裏面有3位係醫生，都係由我哋醫學院嘅。有今年10位裏面得1位醫生啫，就係李希教授我哋嘅免疫嘅科醫生。同學亦都做得唔錯嘅喎喺個嘅我哋培養同學去做佢哋想做嘅嘢，譬如話喺個點樣利用 AI 去幫助佢哋温書咧。呢2位同學咧 Kelvin 同 Jason 咧2年前咧就自創咗一個嘅温書嘅 AI 嘅 program 咁做得好好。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嘅醫學生咧係可以免費用佢跟住之後呢1年到之後咧係已經自己成立咗自己嘅公司添。佢哋好好喎，成立個公司咧，唔係個個人都收錢嘅。除咗我哋自己醫學院嘅師兄師弟師妹係可以用之外咧，亦都係咧係會一啲嘅發展中嘅國家、第3世界嘅國家，如果係用嘅話咧係唔會使錢
咁絕大部分嘅人咧，基本嗰個嘅用途咧，亦都唔會收錢。但係咧，佢哋想説明俾大家聽，我哋同學嗰個創科同埋創意嘅思維，同埋佢哋係點樣係希望可以幫到我哋香港全世界。咁跟住同學除咗喺呢個嘅創科之外做得唔錯咧，亦都喺呢個係我哋嘅 MIT Hong Kong Digital Health Bootcamp 啊，就係咧我哋同麻省理工咧係做一個嘅2個星期嘅一個所謂比賽，有28個嘅參選嘅同學係由香港嚟啦，由劍橋嚟啦，由麻省理工嚟啦，咁大家咧就會有經過一輪嘅訓練之後咧，就去 present 佢哋嗰個嘅發明啦咁嘅樣。呢個咧就係話點樣可以幫到高血壓嘅病人咧，用啲咩嘢嘅食物係最好咁嘅樣。咁我兩個禮拜之後咧，我哋同學咧係贏咗呢個第一嘅獎嘅。咁所以同學都唔錯㗎。嗱，咁除咗我哋嘅同事、我哋嘅同學嘅成就之外咧，想講講俾大家聽，即係我哋嘅learning spaces 啊，我哋可以有啲咩提供到俾同學去學習？呢一個就係我哋個所謂嘅鳥瞰啦 （bird eye view of） 我哋呢個嘅整體個沙宣道嘅醫學院嘅校舍啦。咁彎彎地前面彎彎地嗰座咧就係我哋呢個蒙民偉樓啦，呢一度啦，咁呢一度彎彎地啦嘛，係咪？咁咧。首先就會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咧幾個月之後咧，呢度嘅樓，呢棟樓咧，全棟樓咧，我哋都係俾曬我哋嘅醫學生去做呢個學習嘅。除咗呢棟樓，仲有其他啦。咁呢棟樓全部都係醫學生嘅。咁2樓一陣間你會睇到就係我哋嘅 Learning Commons 3、4、5、6樓咧，就應該幾個月之後咧就會完成咗我哋嘅裝修咧，就會讓我哋嘅學生做一啲嘅初步嘅臨床嘅實習啊、simulation 啊、模擬嘅學習啊咁嘅樣。咁而除咗呢棟樓好快脆會即係搞掂咗之後咧，咁咧我哋喺幾年之後咧就上面啦沙宣道口嗰度咧，你睇到我哋嘅 Clinical Training Amenity Centre CTAC 咧，就大概喺2029年度咧，我哋就會建成有新嘅2座嘅宿舍樓。頭先你哋最後尾嗰個 video 咪睇到話我哋個何善行堂嗰度係點樣？我哋嘅有啲咩回憶，遲啲會拆啦。拆咗就希望會建呢2棟樓，應該可以容納到700多嘅同學嘅宿位啊。同埋除咗之外，亦都有因為 clinical training，亦都有佢哋嘅臨床嘅訓練嘅地方。咁嗰邊咧就係我哋叫做academic building east of 3號沙宣道咧，就係我哋嘅。2030幾年初啦，我哋應該就會起好咧，就會讓多啲同學有呢個嘅教學嘅設施同埋呢個科研嘅設施。咁就係一啲嘅相啦。咁就係 CTAC 係2座嘅新嘅大樓。呢啲當然係電腦模擬嘅相片啦。到時就會有一啲嘅宿舍同埋一啲嘅 learning 嘅 facilities 俾同學。另外佢嗰邊咧就係我哋嘅3號沙宣道以東嘅呢個嘅大樓啦。咁當然亦都我哋瑪麗醫院亦都有重建啦。你落緊嚟嘅時候都見到，應該咧就有幾個月咧新嘅大樓咧都會落成㗎啦。咁亦都會多咗好多臨床嘅教學嘅地方。咁頭先嗰個地圖咧講唔到俾大家聽，其實咧再落少少薄扶林道去到黃竹坑嗰度，當然就有間葛量洪醫院啦。葛量洪醫院咧亦都係冚冚聲咁喺度起緊樓，就係主要就係起一個嘅醫院管理局，就係一個嘅癌症中心，專門係醫癌症嘅。咁而喺隔離嗰側邊咧，後面嗰一座樓咧，比較四方少少嗰座樓咧，就係我哋嘅香港大學嘅科研嘅大樓，主要就係亦都係喺癌症嗰方面嘅研究，去讓同事可以做多啲嘢嘅。咁配合得好好嘅同醫院管理局。咁同醫院管理局配合咧，就係咧要話俾大家聽，我哋係即係亦都當然香港大學醫學院咧主要嘅夥伴就係瑪麗醫院、葛量洪醫院，同埋仲有周邊嘅我哋嘅根德工作醫院啊，諸如此類咁。咁咧冇幾耐之後咧，大家可能都聽過新聞咧，香港西同埋香港東嘅2個嘅聯網
就會合併埋一個整體嘅香港聯網啊。咁就包括大啲嘅醫院就喺呢個東區尤德醫院啦，亦都當然有呢個嘅我哋除咗醫院管理局嘅醫院同我哋係讓我哋同學去實習之外咧，亦都有我哋一啲嘅Gleneagles醫院啦、港怡醫院啦，同埋我哋 Hong Kong Sanatorium 就養和醫院幫助我哋去照顧我哋嘅同學嘅。咁就亦都好多比較差唔多將來咧，將兩個嘅聯網合埋一齊之後咧，就應該係全港最大嘅聯網嘅醫院網啦。咁亦都當然有我哋嘅香港大學深圳醫院啦嚇，咁啊現在2000張床嘅深圳醫院啊，亦都係擴建緊，希望將來咧會有3000床嘅，即係大過我哋香港任何一間嘅醫院。咁多位同學仔，你哋好，我係 AI 劉澤星教授，港大醫學院院長，記好幫手。今年我哋 MBBS DMS 有新嘅聯招編號，大家要記住6626。希望到時可以喺醫學院 campus 見到你哋。好啦，咁啊6626唔係難記嘅，如果你唔記得嘅話咧，呢段片完咗咧，你仲見到個 number 喺嗰度嘅。點解我哋嘅今年特別提呢個6626咧？就係呢個 DMS 呢個嘅 program 咧。我哋喺3年前開始，我哋就想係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嘅再叻啲嘅同學係再做得再好啲啊！咁我哋呢3年咧嗰個經驗係真係都覺得係做得好成功。咁希望咧今年係再 formalize 啲，咁令到同學咧係有呢個嘅選擇喺佢嘅呢個嘅JUPAS 嗰度 tick 嗰個 code 咧係可以選擇係咪入我哋個 DMS 嗰個 scheme。咁我差唔多時間喺呢度斬緊紅燈，咁我多謝大家嚇，咁希望你哋今日開心啲。多謝劉教授嘅分享，請劉教授移步到台下就座。接下落嚟，我哋嘅醫科入學事務助理院長關日康教授會為大家介紹一下 MBBS 嘅課程，包括課程內容、申請資格同埋未來嘅就業前景。另外，我哋亦都邀請咗幾位來自唔同年級嘅醫學生，分享佢哋醫學嘅經歷同埋心路歷程，讓大家更加了解一下醫學院嘅學習生活。有請關教授同埋各位同學上台。好，唔該，早晨啊，咁多位。咁咧就頭先院長介紹咗我哋醫學院咧。即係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啦，我哋嘅醫院有好多唔同嘅 expansion 啦，咁你可能會諗下，其實我哋收咗入嚟嘅學生有啲乜嘢種類嘅學生呢？其實見到咧，我哋舊年2025年嘅收生咧，係有好多林林總總不同嘅學生入到嚟我哋醫學院嘅，所以咧你哋將來咧都可以成為我哋一份子嘅。嗱，你睇下我哋舊年收聯招嘅學生，即係 DSE 嘅學生咧，其實有200多幾，即係多過200個學生咧，係我哋本地聯招收生嘅學生嚟嘅。所以咧，成日都話我哋 Hong Kong U 唔收我哋聯招學生，其實係一個謬誤嚟嘅。我哋收200幾個，有30幾個咧，仲係學校直接取錄嘅學生，即係咧校長推薦咗你嚟，我哋 interview 咗咧，我哋無條件直接取錄咗呢30幾個學生，都係我哋聯招嘅學生嚟嘅。但係除咗聯招嘅學生之外咧，其實入到嚟我哋醫學院咧係有一個好不同嘅校園嘅生活，所以你見到咧有好多唔同嘅 IB 嘅學生啦。我哋舊年咧香港咧其實得30幾個45分 IB 狀元，有25個咧讀醫嘅咧係嚟咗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嘅，有70幾個咧去咗我哋頭先我哋所講嘅 DMS 6626呢一個聯招嘅 JUPAS 嘅 code。舊年未有，前年未有，但係咧我哋今年開始咧就會有呢個 JUPAS code 噶啦。仲有咧就係咧，舊年大家都可能喺新聞聽到咧，我哋咧開始咧係收呢個第2學位嘅醫學課程。咁即係話咧，你第1個學位你未必當時諗到想讀醫科，或者你可能讀下你好想讀醫科。我哋舊年亦都開始收到呢啲學生，亦都有啲 A level 嘅 top scholars。我哋講緊5 A star 嘅學生係好少嘅，其實全世界，咁佢哋都嚟咗我哋讀醫，所以見到咧嚟到呢度咧，好似江湖雲集，有不同嘅
層面嘅學生咧，令到咧你讀醫嘅課程同埋佢成個 journey 咧係可以大家咧係有啲唔同嘅接觸同埋有啲互動嘅。嗱，咁我不如講下咧，我哋點樣去 nurture 你由一個中學生變為一個醫生。嗱，其實咧我哋頭嗰2年咧，我哋係有一個 foundation year 嘅。咁呢個 foundation years 咧，其實咧我哋咧已經係不斷咁改良改進咗㗎啦。咁所以咧，由最初我哋開始嘅 problem-based learning 咧，我哋係加入咗 system-based 嘅元素啦 ，early clinical exposure。其實我哋第1年，雖然我哋叫做 innovative foundation year， 我哋第1年咧，啲學生咧已經可以有一啲臨床嘅經驗，可以接受到成為一個醫生係點樣去學習。因為咧好多醫學嘅課程，傳統嘅醫學課程咧，都可能由一啲 basic science 咁樣教上去嘅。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即係將來咧訓練咧啲學生咧，其實係希望佢哋可以做到個醫生。咁所以咧，第1年開始咧，其實我哋將一啲 science 應用咗喺日常醫生點樣去診斷病人，有啲乜嘢 skills 要學咧，佢哋更加可以明白到點解要學啲 anatomy。點解要學啲 pharmacology 咧？咁所以咧，佢更加可以做呢啲嘢。最後咧，大家都知道我哋香港大學咧好着重呢個 AI。in fact，我哋今年全校咧都係咧講緊 AI 嘅。無論你嚟我哋 Faculty of Medicine 啦，去其他 faculty 咧，我哋都講緊點樣可以應用 AI。因為我哋知道咧，將來嘅醫生咧唔係好似我讀書嗰陣時咁咧，要讀咁多書咧先可以做到呢啲嘢。其實 AI 可以好好幫助，但係我哋點樣可以應用到 AI？幫我哋去診斷一啲症，去做一啲臨床嘅實驗，或者甚至好似我依家咁做啲手術嘅計劃，都其實已經加入咗 AI 嘅元素。咁所以我哋希望學生咧由第1年開始已經有呢一種嘅訓練，咁咧可以咧幫助佢第日咧去到做到醫生。咁不如咧唔好我講咁多，由 Jeff 我哋而家 Year 2嘅 student 講下佢喺呢2年有啲乜嘢實習嘅過程。Thank you。咁大家好啦，我係 Jeff， 我今年係香港大學醫學院2年班嘅學生。咁今日好開心、好榮幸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少少關於喺醫學院嘅經歷啦。咁首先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嘅時間表啦。咁大概係上年嘅呢個時候度都係10月尾咁樣嘅。咁有幾點想同大家分享啦。咁首先大家會見到呢個位咧，會有一張相，就係我同我嘅 PBL 嘅同學去一齊做呢個 OSCE 嘅訓練啦。咁正如啱啱Professor 關所講，咁我哋呢個 OSCE 其實係咩咧？就係一個臨床嘅訓練嚟嘅。咁喺第1、2年咧，我哋就會有呢個臨床訓練，去俾我哋去獲取一啲最基本嘅臨床嘅護理嘅技巧啦。咁嚟緊呢幾年就會可以幫到我哋喺醫院上面嘅實習會更加有效率，學到更加多嘢嘅。咁 PBL 又係乜嘢咧 ？PBL 就係 problem-based learning 啦。咁就係一個問題導向嘅課程嚟嘅。咁每一次我哋都會有一啲新嘅案例病例，俾我哋同我哋嘅同學一齊去討論啦。透過應用翻我哋學習到嘅知識咧，睇下點樣可以幫到呢位嘅病人嘅。咁所以我哋嘅 PBL 同學亦都係好重要嘅朋友啦。咁我哋有時温書嘅時候會一齊温書練習，會互相練習啦。咁有咩問題都互相請教咁樣嘅。咁所以我哋嘅 PBL 同學係我哋係除咗中學同學之外，喺醫學院呢6年咧係十分之重要嘅朋友嚟嘅。係啦。咁另外喺讀書之外咧，亦都分享下關於課外活動嗰方面啦。咁首先我參加咗一個叫做Blood Drive 嘅活動啦。咁就透過訪問一啲嘅例如貧血嘅病人啦，咁同埋作出一啲例如宣傳咁樣啦，去勸喻我哋嘅同學捐血啦。咁希望喺讀書之餘，為我哋嘅社區亦都作出啲貢獻嘅。咁另外亦都會有一啲叫做 Common Core Courses 嘅課程啦，叫做共同核心課程。咁係一個除咗醫學之外嘅一個機會去訓練我哋例如係探索其他興趣啦。咁就譬如我參加咗一個物理嘅課程嘅。咁呢度有更加多關於課外活動嘅相啦。咁講下最左邊呢張先啦。首先就係醫學院好好幫我哋安排咗好多唔同嘅活動俾我哋去認識而家嘅即係執業緊嘅醫生啦。咁就睇例如呢個嘅醫學院新春盤菜宴啦。咁當然個盤菜好好食啦。咁係啦。咁另外咧，我哋都會認識到一啲好成功同埋好有見識嘅醫生啦，同佢哋去交流，等佢哋去分享一啲知識同埋見解俾我哋啦，令到我哋係獲益良多嘅。
咁啊，最後同大家介紹就係我參加咗一個叫做奧比斯未來領袖嘅計劃啦。咁啊，透過呢個計劃咧，首先我同我同學咧就會舉辦咗好多唔同嘅活動啦。就譬如一個叫做 AR 同埋呢個點字嘅工作坊，係俾我哋嘅同學參與嘅。咁啊，另外亦都係邀請咗嚟自亞洲唔同地區同埋國家嘅醫生同埋教授嚟同我哋分享下佢哋執業嘅經歷同埋唔同嘅知識啦。咁啊，對於提升我哋同學以至係成個社區嘅關於眼科健康醫療嘅一種意識咧，亦都係獲益十分良多嘅。係啦，咁啊，實在香港大學醫學院俾到嘅生活係十分之多姿多彩啦。係啦，咁啊，大概以上就係我想分享嘅內容。好多謝大家。咁所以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第一二年咧，我哋嘅學生喺醫學院咧，其實已經開始投入社區嘅服務啦，去做一啲佢想做嘅嘢啦，同埋咧係做一啲 foundation 嘅課程。咁我哋第3年嘅時候咧，我哋咧有一個咧就叫做呢個增潤年 enrichment year。嗱 enrichment year 咧，其實咧好多同學或者好多家長咧都可能咧有少少誤解嘅，因為咧點解特登要拎一年去出嚟去做呢啲唔同嘅嘢咧？嗱，其實本身咧醫科嘅課程咧，好耐之前其實都係5年嘅啫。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因為變咗334學制之後，加咗第6年之後咧，我哋就覺得其實用呢一年去幫個學生，除咗我哋醫學嘅課程咧，其實佢可以自己選擇去做一啲佢想做嘅嘢，包括係攞多一個學位。嗱，其實咧呢一個係好緊要㗎。6年之內咧，醫學院可以俾多一個碩士或者學士嘅學位咧，其實冇乜地方可以做得到㗎。咁呢個係佢可以選擇做嘅嘢啦。第二係佢可以去做一啲 service 或者 humanitarian work。咁好多學生咧，亦都去咗一啲好貧窮嘅國家或者好需要幫助嘅地方咧，去做一啲幫助病人嘅地方啊、手術啊各樣嘢啦。咁亦都可以留喺香港或者去外國咧，做一啲研究嘅 attachment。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年咧係好緊要嘅。如果你話你幾時想去做啲乜嘢，幾多個月咧，係做唔到咁多需要做嘅嘢嘅。所以點解我哋一定要呢一年去騰空出嚟咧？就係可以俾學生有一個機會咧，去完成整體佢哋嘅計劃。如果你只係 Year 1去1個月，Year 2去1個月咧，好似其實之前阿 Jeff 都去咗嘅。咁佢哋亦都有咁嘅機會，但係呢一年咧係特別要騰空出嚟咧，係可以等我哋做到呢一樣嘢，攞到多個學位。咁呢個咧係如果你就咁去幾個月咧係冇辦法做得到嘅。咁所以咧，如果喺呢一個時候咧，可能播呢個片段啦，同埋咧俾同學介紹一下我哋 enrichment year 有啲咩做得到。咁所以大家睇到咧，其實咧，我哋已經同全世界不同頂尖嘅大學咧，其實有一個聯繫嘅。你諗下，一個中學生其實嚟到我哋大學，其實只係第1、2年級，係未有學位嘅。如果你就咁去報一個碩士學位，係冇大學會收你嘅。但係咧，我哋大學因為已經同呢啲世界頂尖嘅大學，例如 Harvard 啊、Columbia 啊、牛津啊、劍橋啊、倫敦不同嘅學院咧，係已經有一個契約㗎啦。咁所以咧，我哋保證我哋醫學院嘅學生咧，6年之後會畢業嘅。咁所以你第6年畢業嘅時候咧，就除咗攞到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嘅 MBBS 之外咧，呢一啲學府咧，亦都會將佢哋嘅 degree 俾個學生。咁所以佢畢業嘅時候咧，就會同一時間攞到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嘅 MBBS， 再加你選擇嘅大學，甚至係香港大學都或者係外國嘅大學嘅碩士學位啦，或者係學士學位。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叫做呢個雙學位嘅增潤年，就係咁樣得翻嚟嘅。咁呢個咧其實係好 unique 嘅，淨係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咧先可以做得到嘅。亦都好多頭先都見到啲數字咧，大部分嘅學生如果想去做咧，都做得到嘅。咁當然啦，唔係每一個學生都想攞多個學位嘅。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同唔同嘅大學，亦都有一個聯繫咧，就係咧，我哋可以去做一啲 research 嘅 attachment。
咁咧你可以去1個 semester 啦，或者2個 semester 都 OK 嘅，係嗰一年。咁亦都有啲學生咧就將嗰個 semester 就 combine with 最後我哋講個 service humanitarian work。咁所以喺嗰一年佢又可以去到唔同嘅國家幫助一啲唔同嘅地區嘅病人啦，亦都可以咧去到做一啲研究。咁所以咧點解呢一年咁重要咧？就係我哋已經將好多嘅資源投放咗喺呢度咧，等我哋嘅學生除咗可以喺我哋香港大學嘅醫學院嘅校園有不同嘅見識之外咧，亦都可以放眼世界咧，做一啲唔同嘅課程咧。其實咧，全部咧都令到佢將來做醫生嘅experience 咧係增進好多嘅。咁我哋咧其實咧，大家除咗即係同大學簽咗 MOU 之外咧，我哋亦都咧係不斷咧手拿一啲錢去幫啲學生咧，等佢哋可以資助，佢哋可以做到不同嘅嘢嘅。咁大家都見到咧，我哋其實暫時我哋都有1800萬啦。咁希望越嚟越多啦。咁咧就希望全部都投放俾我哋嘅學生咧，可以去做我頭先所講嘅嘢。咁不如由阿 Coco 介紹下我哋呢個EY 嘅課程啊。好，咁，Hello 大家好，咁我係 Coco 啦，Coco Lam 林海瑩，咁我係一個港大醫學院4年級嘅醫學生嚟嘅。咁上年亦都即係我嘅 EY 嗰一年啦，我就去咗美國嘅紐約讀呢個常春藤嘅哥倫比亞大學，我讀咗佢哋嘅生物倫理嘅呢個碩士學位嘅。咁我覺得呢個係我人生之中其中一個做得最好嘅決定啦，因為當然我有雙學位呢樣嘢，我可以讀我好想讀嘅醫啦，同時都可以去一個常春藤嘅學校去體驗佢哋呢個非常之傳統嘅學術環境，而同時其實嗰度嘅教授係非常之高質嘅，佢哋能言善道啦，跟住每個人都有一啲好有見解、好有意思嘅嘢可以同你討論。咁倫理呢樣嘢咧，佢嘅價值在於你同人喺交流同埋切磋之中係攞到最多嘅價值嘅。而我去到美國呢個地方，有呢個醫療體系係全世界最大規模而且最知名嘅呢一個地方，其實係有好多嘅資源同埋實地可以考察嘅一啲經歷俾我可以接觸到咯。然後我嘅同學咧，雖然我個班係比較細，即係可能30幾個人啦，但係有好多唔同嘅同學，例如 pre-med 嘅人啦，或者即將踏入法律學院嘅人，或者為人父母嘅執業嘅醫生、護士呢啲都有嘅。咁佢哋帶到佢哋每一個學術嘅多元性同埋佢哋人生嘅經歷入嚟一啲討論嘅環境之中嘅時候，其實大家都會學到好多嘢。而且都可以有好多文化各異嘅體會喺度咯。咁同時我哋嘅課程入面啦，除咗有倫理啦，亦都有倫理與哲學、倫理與法律、倫理與 AI 呢啲咁樣唔同嘅課程俾我哋揀。咁我哋都可以揀到大概可能12個左右啦，喺1年之內。然後亦都非常好嘅嘢就係好多嘅課程入面咧，佢哋都會請唔同嘅專業人士去幫我哋作唔同嘅分享，例如有無國界嘅高層啦、FDA 嘅高層，其實都會去我哋嘅班入面去同我哋做一啲唔同嘅分享。所以呢啲嘢我係覺得非常之有價值，而且真係要喺1年之內，你先可以慢慢去體會到啊。我都亦都去咗，例如紐約有好多唔同嘅科研會啦，或者大嘅醫院入面實習啦，而且例如洛杉磯，我都去咗同一個整容科嘅醫生去跟診，咁喺每一個當地嘅最好嘅醫生同埋醫院嘅環境之內，我都可以吸收到好多嘢，有時仲可以可能帶翻嚟香港，或者將佢哋嘅見解同身邊嘅人去討論，去睇下我哋可以點樣去進步啊咁樣。咁同時啦，當然去到美國呢個環境有好多唔同嘅文化，例如百老匯嘅所有音樂劇啦，我都可以去睇啊。NBA 嘅球隊我都去睇啊，或者話所有世界出名嘅博物館啊嗰啲，我哋都可以去好多次，去慢慢去體會同埋探索呢啲嘢咯。咁同時我都學咗車啦，攞咗國際牌啦，同埋去咗好多嘅旅行。咁呢啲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大家都非常之需要嘅一啲可以跳出框框去睇到一個更大嘅世界嘅一個
寶貴嘅機會咯。Thank you。咁所以大家都見到啦，即係聽到咧喺 enrichment year 咧，其實咧對於一個學生嘅成長同埋對於一個醫生成長係好緊要，亦都除咗框框唔需要框框喺我哋香港醫學院度，佢有好多機會咧可以接觸到世界頂尖大學嘅醫生啦同埋教授。咁我哋全部嘅學生咧去完 Year 3之後咧，喺 Year 4至 Year 6咧翻嚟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咧，就進行我哋嘅叫做 Clinical Foundation Board， 咁就正式咧，其實咧我哋就培訓緊咧，逐步咧去做一個實習醫生同埋一個醫生。咁所以喺呢幾年咧，頭先院長所介紹我哋成個香港島嘅 reclustering 就十分之重要啦。因為咧，除咗喺我哋瑪麗醫院重要嘅教學醫院之外咧，全香港島嘅醫院咧都會成為我哋香港大學教學醫院。所以咧，將來你哋入到嚟我哋醫學院咧，就有一個 access 咧，去見到不同類型嘅病人啦，不同類型嘅醫生啦，同埋不同類型嘅手術。咁呢一個咧係冇其他大學醫學院咧可以俾到你哋嘅。咁亦都我哋會去做一啲 specialty clerkship 啦。咁所以咧專科嘅培訓咧，亦都會喺第5年咧係每6個至8個禮拜咧就 rotate 一次。咁亦都直到去最尾咧，我哋就有一個叫 assistant internship。因為咧其實喺醫學院咧，大家都可能當自己係一個醫學生，咁但係咧正式培訓到去自己要做醫生嘅 stepping stone 咧，可能有 transition 有少少難嘅。咁所以咧，我哋喺最尾嗰年咧，就開始咧就將我哋嘅醫學生咧融合去我哋嘅 clinical team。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做一個 assistant internship，intern 就係我哋嘅實習醫生，咁佢哋就幫我哋嘅實習醫生咧去做一啲臨床嘅工作啦，咁咧去直接咧培訓到佢哋，等佢唔好第一日7月1號到做實習醫生嘅時候咧，就好似好陌生咁樣，因為佢其實咧最尾嗰一年咧，其實已經係幫緊我哋嘅實習醫生喺臨床嘅病房裏邊咧係做好多唔同嘅嘢。嗱，咁亦都我哋再有多個機會咧，俾啲醫學生咧去做一個叫 medical elective。咁呢個 medical elective 咧係可以咧去不同嘅地方咧去再做一啲研究啊或者實習啊咁樣。嗱，咁有啲乜嘢嘢其實淨係喺我哋香港島醫學院先可以見得到嘅咧？嗱，其實咧因為政府資源嘅問題啦，其實咧有好多手術咧同埋有好多嘅 clinical 嘅 work 咧都只係喺香港大學醫學院嘅醫院先有嘅，例如我哋嘅肝臟移植啦，我哋嘅心臟同埋肺部移植啦，我哋嘅 bone marrow 骨髓嘅移植啦，我哋嘅 chest pain centre 啦，其實呢一啲咧全部咧都係瑪麗醫院獨有嘅。你去任何一間醫院或者醫學院都冇辦法可以接觸到呢一類型嘅手術或者呢一類嘅病人嘅。嗱，你可能未必真係好想做呢一類嘅手術或者做呢一類嘅醫生，但係如果你冇見過嘅話咧，你永遠都唔知道你想唔想做，啱唔啱啊？咁所以咧，我哋喺香港大學醫學院咧就有呢個咁好嘅 exposure 俾我哋啲 student 可以見到一啲 unique 嘅 surgery 或者 clinical experience 咧，咁呢一個咧係我哋覺得係即係十分之重要嘅。咁亦都 throughout 你嘅 MBBS journey 咧，你無論係去外國實習啦，睇唔同嘅clinical areas 啦，去唔同嘅手術咧，你都係多過一個 opportunity， 所以唔會淨係話你曾潤年先可以去做呢一啲嘢。其實你 throughout 呢6年咧，其實我啲學生咧都不停咁樣去入嚟骨科跟我哋做手術啊、查房啊、睇病人啊、去唔同嘅經驗嘅。只要你肯同埋你想咧，其實醫學院就俾到你嘅。咁所以咧，點解我哋即係好 structure 嘅 program 其實都有好多 opportunity 咧，就係我哋 throughout 即係呢6年，我哋喺呢6年裏邊咧，其實學生嘅自由度咧係十分之大嘅。嗱，咁喺呢一 part 咧，我就想講下咧，我哋新嘅 JUPAS 嘅6626呢一個 JUPAS code， 呢個 Distinguished Med Scholar Track。咁頭先院長都講過啦，其實咧我哋喺2年前咧，其實已經開始咧收呢個 DMS 嘅 student 㗎啦。咁呢個 DMS 嘅 student 咧，其實我哋咧希望呢一啲最叻嘅學生、最頂尖嘅學生入到嚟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咧，係有機會培訓成為一個臨床醫生嘅科學家。咁嗱喺我哋醫學院咧，亦都有好多不同嘅例子，大家都可能熟悉嘅袁國勇教授啦，我哋院長啦，袁萬峰教授啊，孔繁毅教授，可能成日電視都見過。其實呢一啲全部都係我哋醫學院培訓出嚟嘅醫生兼
科學家。所以咧，佢哋點解可以成日上電視？唔係因為佢醫好多人，但係因為咧佢有好重大嘅發現咧，係影響晒我哋全香港甚至全球嘅醫學。咁所以咧喺呢一種嘅影響力之下咧，我哋希望我哋嘅 DMS student 咧可以成為我哋下一代嘅劉澤星院長，下一代嘅袁國勇教授。咁我哋咧大部分嘅學生，大家頭先都睇到啦，係可以有雙學位，但係我哋 DMS 嘅學生咧，95%以上咧係攞到呢個雙學位嘅。自從呢23年開始咧，我哋今年 EY 出咗嘅學生嘅 DMS 嘅95%咧係 pursue 呢一個雙學位嘅。咁所以見到咧，佢哋其實係逐步邁向咗做呢一個 scientist。嗱，佢未必一定需要做，咁但係起碼佢已經打好個根基。第二日咧，佢如果選擇嘅話係可以做，佢更加咧可以咧選擇讀呢一個博士學位啦，或者醫學博士學位啦，去成為一個即係傑出嘅科學家。咁我哋希望咧，除咗喺我哋嘅培訓佢做醫生之外咧，仲可以培訓一啲額外嘅人才咧，令到佢可以做一啲影響全香港或者全球醫學嘅研究同埋嘅發現。咁所以咧，如果你冇呢個咁嘅 exposure 咧，你未必知道咧，你可以有咁嘅潛質或者有咁嘅潛能咧去做呢一樣嘢嘅。咁我哋亦都知道咧，可能 pursue 呢啲即係課程咧，好昂貴嘅。咁所以咧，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咧係有一啲特別嘅獎學金咧，去鼓勵呢啲學生，係包括晒你哋啲額外呢3年要做嘅 PhD 嘅課程嘅學費啦，同埋住宿費啊、生活費等等。咁所以咧，如果你有志你想做嘅話咧，我哋醫學院咧都可以俾到呢個機會你。嗱，除咗去培訓做呢一個科學家，你可能未必真係好想做科學家，你可能都係想做醫生，咁未必諗到呢樣嘢咁細個。咁我哋咧亦都有啲好特別嘅 elite mentor 可以俾所有嘅 DMS student 去選擇嘅。其實咧，當你入到我哋嘅 DMS 課程之後咧，我哋就俾我哋所有喺我哋嘅 list of 呢啲 mentor 咧，俾你哋去自己去選擇咧。去跟邊個可以學多啲，無論係醫學裏邊嘅課程啦，或者醫學外邊嘅課程嘅。咁你見到喺我哋嘅 list 有啲特別嘅前局長啊，陳肇始教授啦，有我哋而家 HA 嘅主席李夏欣醫生啦，我哋前醫學院院長啊 Gabriel Leung 啦，甚至係法律學系嘅Dean 都係我哋嘅mentor 嚟嘅。咁啊，騰訊嘅 Medical Technology 嘅主席啦，阿 Dr. Alex Ng 啦，咁你哋可以選擇去跟佢哋咧有一個 more personal 嘅 mentor-mentee 嘅 relationship。咁所以咧，你可以自由選擇咧，咁令到咧你醫學上邊條路咧係更加多 exposure，可以睇到更加多唔同嘅嘢。Curiosity breeds innovation， 就係呢個好奇心孕育創新。咁楊子之教授我都講過，佢幾關心學生啊，個學生有血癌，佢幫手籌錢。係佢哋已經俾我一個好好嘅身教嚇，用佢自己 as personal example 用佢自己嘅行為去話俾我哋聽，唔係淨係教學生講書俾佢聽，係真係個學生有困難嘅時候，佢真係願意伸出援手幫佢哋。我諗呢個 mentorship program 就係正係體驗到DMS 呢個傳承嘅呢一個咁樣嘅理念。我希望都可以透過呢一個嘅 DMS 嘅 program， 呢個 mentorship program 可以係揾到我哋或者幫到我哋下一代嘅醫生啦，同埋醫學生啦。希望佢哋可以成為我哋嘅接班人，成為下一代嘅一個嘅醫學嘅領袖。對我最大影響就係我師父啦，就係袁國勇教授。佢第一，佢係一個好好嘅老師啦。咁佢對佢學生雖然要求好高，但係佢永遠都將佢畢生所學嘅嘢都會傾囊相授去教佢嘅學生。咁佢最大堅持嘅嘢就係一定要揾到個真相，揾到個真實，好似福爾摩斯咁樣去破案。呢樣嘢就係我哋佢亦都即係經常教我哋一定要係鍥而不捨去揾到呢一個答案。你哋 DMS 有啲咩嘅 expectation 啊？或者你哋希望喺做個 DMS 係學到啲咩嘢啊？我希望咧可以 self-initiate 好多唔同嗰啲 projects 啦。我覺得呢個好重要，同埋我覺得 DMS
呢6年咧有一個 elite mentor 咧，我覺得好重要，可以 guide 住我喺 MBBS 裏邊，同埋俾我好多唔同個 advice，同埋 share 佢自己嘅 elite mentor 嘅經驗啦。呢個都好緊要啦。講過好多次，做醫生我哋而家將來咧，你會有好多不同嘅方面嘅發展。咁其實如果你可以同其他嘅醫生多啲溝通，或者係醫科以外嘅人溝通，你可以知道呢個世界其實同我哋健康同埋我哋醫生病人有啲咩嘅關係。咁我哋一定咧係會俾多啲機會你哋去做呢一啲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唔同嘅學生咧，同我哋呢啲領袖咧係有一啲好直接嘅溝通嘅渠道啦，同埋咧真係好 personal 咧，你可以隨時揾到佢。In fact，我啲 DMS students 成日都 WhatsApp 我啊 ，send 啲 message 問下我嘢啊。咁我而家去咗美國，我又問下佢而家點啊咁所以咧，你見到即係呢一個 program 咧，可以俾學生咧同 student 咧係有多啲 personal 嘅 contact space 啊、contact idea 啊咁樣。咁嗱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我個其中一個 DMS student 嚟嘅。咁所以見到咧。佢第一年入嚟醫學院嗰陣時咧，其實咧已經同我，因為有好多溝通，我知道佢好想好快咁樣去做一啲 surgical exposure。嗱，咁平時咧，其實咧第一年咧，基本上好少喺第一世界國家咧係有機會咧去接觸一啲手術，或者直頭上台俾你做埋手術嘅。咁大部分醫學院亦都唔會收一啲 year one 嘅 student 嘅。咁但係佢當時佢就同我講，佢好想去做一啲 exposure。咁因為咧，我每年之前都喺柬埔寨咧有一啲義工咧喺醫院嗰度做嘅，咁所以咧我同當地嗰啲院長都好熟，咁我就話我有個 Year One student 真係好想過嚟，咁佢就過咗去 Year One 嘅 summer 咧，就喺嗰度咧就做咗一啲臨床嘅經驗啦，咁同埋咧真係咧，因為當時都唔夠醫生，咁你見到其實佢已經落台做緊手術，佢做緊呢個手術其實咧。本身即係可能我哋有啲骨科醫生咧都啱啱學緊先識做，佢都已經要落台幫手，因為當地真係好缺人啊。咁所以你有一個醫學生我都要上台㗎啦，都要攬埋你去做㗎啦。咁所以就係即係好即係多啲好多 international exposure。咁佢翻到嚟香港，亦都做一啲腦外科嘅研究啦。咁佢今年咧亦都同頭先大家分享一樣咧，就去咗 Columbia 嘅，咁我去咗即係呢個 Ivy League School 做呢個 master program。咁所以大家都見到咧，係即係有好多不同嘅位置咧，可以做到一啲 international exposure。嗱，咁除咗佢哋咁多 mentorship 之外咧，大家都知道咧，因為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咧係好多好出名或者好多好有成就嘅校友嘅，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希望咧佢哋咧。好早期咧 DMS student 都可以接觸到我哋呢啲校友啦，同佢哋有一啲多啲親切嘅互動。咁所以咧，我哋每年嘅春茗啊，或者我哋有其他院長，譬如去外國做一啲講學嘅時候咧，咁當地如果有啲 student 咧，我哋都揾埋佢一齊咧，做一啲 gathering 啊咁樣。咁所以你見到咧，我哋嘅 extensive 嘅 Hong Kong U Med 嘅 alum network 咧係好緊要嘅。咁我頭先都講過啦，我哋醫學院嘅 elite mentor 咧，好多時都會翻嚟同我哋講書啊，同啲同學分享。咁所以咧，除咗醫生以外咧，佢好早就可以接觸到依家 industry 啊，或者係其他healthcare，譬如Dr. Alex 應該係騰訊 healthcare 個 president 啦。咁佢除咗有我哋自己 DMS student 之外咧，做呢個 mentee 咧，佢亦都會翻嚟同我哋啲 DMS student 咧一齊咁樣分享。咁所以咧，你有好多唔同嘅 network 咧去互動咧，去見到唔同嘅嘢。咁咧頭先都分享過，最緊要咧就係咧，我哋90%以上嘅學生咧喺 DMS track， 即係喺呢個6626咧，佢都有機會攞到多一個學位，仲要咧係一啲好頂尖嘅大學嘅學位。即係咧呢一啲學生咧，將來除咗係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嘅校友之外咧，佢其實都係 Harvard 或者 Oxford 或者係 Cambridge 嘅正式嘅校友，同埋有正式嘅畢業證書嘅。咁所以咧，唔係去幾個月攞個 experience 寫喺個 CV 度咁簡單，佢真係一個校友，真係攞到一個 degree 翻嚟。咁所以咧，對於佢將來嘅前途啦，同埋佢即係喺呢幾年嘅訓練咧，係好有深遠嘅影響嘅。嗱，咁 student 咧，佢自己亦都好多 initiate 有啲 project 㗎。咁無論係幫院長抽下血啊，或者係或者鼓勵下啲其他人抽下血啊咁樣，咁有好多不同嘅 project。咁所以每年我哋都鼓勵佢哋有啲唔同嘅 project 咧，希望咧佢哋可以咧好細個開始咧已經係幫個 community 做啲嘢啦，同埋咧去將佢嘅 knowledge 咧去 share with 俾其他學生嘅。
咁不如咧，我就俾 Augusta 分享下佢喺 DMS 裏邊呢一年做咗啲乜嘢。大家好，Augusta 啦，咁今年2年級嘅醫科生，咁就好感謝香港大學醫學院今日俾我有呢個機會做呢個 sharing 啦，咁我就會講下我自己喺 DMS 嘅成長同埋一啲嘅體驗。咁首先咧，我就想講下我今年同唔同嘅 DMS 嘅同學做嘅一個計劃啦。咁呢個係一個急救嘅計劃。咁我哋就去咗唔同嘅中學去教佢哋，譬如點樣做心外壓啊，或者窒息應該點樣處理啊咁樣。咁其實令到我印象最深刻嘅咧，其實就係我覺得除咗呢一個嘅急救計劃咧，係可以傳達到一啲嘅急救嘅資訊之外咧，其實佢最緊要咧就係佢可以影響到啲中學生第時即係做醫生嘅一個態度。咁點解我會咁講呢？因為我完咗嗰個工作坊之後咧，咁有幾個學生翻嚟揾我，咁佢哋就話多謝你今日過嚟。咁佢就同我講你今日做完呢個工作坊，我好感動。咁我就覺得好得意啊！咦，點解佢會好感動呢？咁佢就同我講，佢話原來佢覺得我哋成班醫科生，我哋好投入同埋好認真去教佢哋，好有耐性聽佢哋去講嘢嘅時候，佢哋好感覺到我哋嘅熱誠，而我哋好作為醫生，佢哋覺得呢樣嘢係好啟發到佢嘅。咁呢一個就令到我好感動啦。咁亦都令到我明白醫人不止醫其病，更要醫其心。咁而我覺得喺呢一個計劃係好展現到嘅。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好想趁呢個機會感謝 Dr. She 啦，咁佢係我個 mentor，咁佢由中學開始識我啦，咁跟住又一路支持我、鼓勵我，咁而家去到大學啦，咁我又好榮幸可以做到佢嘅 mentee 啦，咁其實我都有嚟緊，我係會跟佢去2個眼科嘅會議啦，咁佢我都好期待其實，咁跟住喺即係呢一年裡面啦，我都有跟佢去做一啲臨床嘅研究啦，咁我就可以用一啲眼科嘅醫療工具，例如可以幫啲病人照眼底相啊，或者去幫佢哋度眼壓咁樣，咁都係令到我好即係獲益良多嘅。咁跟住我就講下我自己做司儀嘅一個經歷啦。咁我做司儀就其實都都比較困難㗎，一開始因為都會比較緊張。咁但係就即係見到即係其實係一個經驗啦。咁每次經驗就係一個學習咁樣。咁就即係上台咁就知道，咦喺一啲變動嘅情況應該點處理呢？咁去到有一啲嘅位係有時會有啲情況嘅變動，咁點樣可以維持即係自己嘅心情？點樣可以保持冷靜？點樣可以繼續展現自己嘅表現呢？咁呢樣嘢都係非常之緊要嘅。咁我想講翻少少關於我即係翻去，其實想翻去之前嗰個slide 啦。咁其實想講下Dr. She 做一個即係。我其實同佢一個經歷咁樣，咁其實咧我係之前跟佢睇過症嘅，咁令到我好深刻嘅印象就係有一位病人其實入到嚟，佢係睇白內障，咁佢自己咧其實都係嗰陣時生緊蛇啦，咁跟住見到 Dr. She 點樣去同佢溝通，佢一開始入到嚟好唔開心咁樣，好即係辛苦啊，咁但係 Dr. She 點樣去開解佢，點樣去同佢去即係溝通，去冷靜佢嘅心情，係令到我覺得其實。作為一個醫生，你點樣去同呢個病人去建立呢一個關係，其實係好緊要。而 Dr. She 做咗一個好好嘅榜樣，咁所以我喺呢幾年都希望向佢學習，同埋我都好 look forward 自己喺即係 HKU Med 嘅旅程裡面為我生命加添一啲嘅啟發同埋色彩。Thank you。咁所以大家見到咧，即係其實喺我哋 DMS 嘅學生咧，即係其實喺第1、2年開始咧，已經有一個好同 mentor 好深入嘅接觸啦，亦都有好早嘅 early clinical exposure。所以除咗 basic science 之外咧，佢哋咧其實學習咗好多唔同嘅嘢嘅。咁我最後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哋 admissions 今年嘅 update。嗱，咁大家都知道我哋新嘅 JUPAS Code 啦，都講咗幾次我哋嘅6626。咁所以咧喺6626咧，我哋希望咧可以吸引到最頂尖嘅學生啦。咁所以咧，其實你報嘅時候咧，其實都好似之前我哋嘅舊 Code 咁樣一齊喺嗰個聯招嗰度報名啦。咁我哋咧就都會經過 interview 啦，都會經過即係 scoring 啊各樣嘅篩選咧。咁我哋希望 consider 咧就係以我哋香港大學嘅計法咧 ，best 6咧48分或以上嘅學生咧就去讀呢一個 DMS code 嘅。
嗱，咁喺無論我哋傳統6456同埋6626嘅課程裏邊咧，我哋今年都有一啲新嘅改動。嗱，咁如果你已經係讀緊即係最尾一年，咁都冇辦法啦，太遲啦。但係如果你可能係 Year 4或者 Year 3，你諗住讀 E， 即係 S3、S4 諗住讀 E 嘅話咧，咁大家都見到今年開始咧，我哋改動咗個 subject requirement， 所以咧除咗 chemistry 之外咧，如果你本身已經讀 biology 選科讀 biology 嘅話咧，其實已經 fulfill 咗我哋嘅 minimum requirement 咧，去選擇讀醫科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已經改變咗，唔需要一定硬性一定要讀 chemistry 咧，已經可以讀㗎啦。咁所以因應咁樣嘅話咧，我哋所有嘅課程，無論係 IB 或者 A level 咧，都係會改變晒。IB 咧就係 high level 嘅 chemistry 或者 biology 係一個 basic minimum requirement。A level 咧，亦都係只要你 A level subject 有 chemistry 或者 biology 咧，都可以咧符合我哋嘅資格咧報讀我哋 MBBS 嘅課程㗎啦。嗱，我哋嘅 MBBS 課程咧，大家都知道係一個manpower program 啦。咁所以咧，每一年咧，其實咧Education Bureau 同 Department of Health 都會計下我哋香港嘅人手咧，去決定我哋有幾多個學位嘅。咁所以大概咧，我哋加埋2個 JUPAS Code 咧，我哋有300個學位。咁所以咧，如果你係48分或以上，我哋就希望你入去呢個6626嘅課程。如果你係40.5分或以上嘅話咧，我哋就可以 consider 咧你入呢個6456嘅 MBBS 課程㗎啦。咁如果係 IB 嘅學生，亦都係頭先講過啦，你有 high level 嘅 chemistry 或者 biology 就 eligible 啦。咁我哋希望你個 predicted grade 咧係有43或以上，咁我哋咧就會 consider offer 一個 interview 啦。咁最後尾我哋收生嘅話咧，就係43分或以上，亦都 pass 咗個 interview 啦。咁我哋就會 consider 俾一個 conditional offer 嚟㗎啦。咁如果係 DMS 嘅學生咧，咁我哋係45分冇或以上，因為已經最高分啦。OK， 咁咧就可以咧入到我哋嘅 DMS 嘅課程。OK。咁 A level 亦都相應係啦，如果係 predicted grade 咧係4A star，咁我哋就會 offer 個 interview 啦。咁如果你通過咗個 interview 咧，咁我哋就會出一個 offer 俾你啦。咁啊，如果係 DMS 嘅學生咧，咁係 first attempt in the same academic 攞到5A star 嘅話咧，舊年我哋都有6個呢啲學生咧係入到我哋嘅 DMS 嘅課程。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今年新嘅改動啦，同埋新嘅 predicted grade 嘅 requirement。咁呢啲係 minimal requirement 嚟嘅，咁所以你考得再高分啲就當然再有機會啦，入醫學院啦。嗱，呢一個係今年我哋嘅 admission 嘅 interview 嘅 schedule。咁所以有啲 sub scheme 咧，我哋係會早啲 interview 嘅，即係例如呢個學校直接取錄嘅學生啦，咁我哋會早一啲 interview 啦。咁我哋 interview 完之後咧，如果覺得適合咧，我哋係會出一個 unconditional offer， 大家都知道啦，或者叫 firm offer。即係無論你係攞0分，我都要收㗎啦。咁但係通常都唔會啊。通常啲學生都好叻嘅 ，OK， 因為學校咧都好有信心，你一定係最叻嘅學生，佢先會推薦俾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嘅 ，OK。咁亦都有另外嘅 interview dates 啦，同埋有啲出咗 result 之後咧，有啲學生都好想再 interview， 我哋都仲有一個機會咧去取錄呢啲學生嘅。咁 for non-JUPAS 嘅 applicants 嘅 interview dates 咧，就喺呢一度啦，16至17號就係主要嘅 interview dates。但係因為我哋有咁多 applicants， 所以就算你未必喺嗰一刻 interview 咗咧，我哋之後都會再 interview 嘅。咁所以咧有不同嘅 interview dates。嗱，咁講下咧 admissions interview。如果大家知道咧，我哋舊年開始咧已經轉咗個 admissions interview 個 format。咁所以我哋冇再 MMI 啦，或者冇唔同嘅 station， 或者冇幾個 interviewer 㗎啦，我哋只係有一個8分鐘嘅 individual interview。咁咧喺嗰8分鐘裏邊咧，有2個 interviewers 咧會 interview 一個學生。咁呢8分鐘咧，其實咧我哋希望可以了解多啲關於學生本身點解想讀醫科啦，佢之前做咗啲乜嘢嘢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希望咧你可以帶一個 one pager 嘅 CV。俾我哋嘅老師咧可以睇到，問你啲問題啦。咁同埋咧，佢都會問下你依家譬如社會嘅問題啊、醫學嘅問題啊、教育嘅問題啊等等，或者你學習嘅問題咁。我哋希望咧喺呢8分鐘裏邊咧，可以用中文，無論係廣東話或者普通話，同埋英文
同學生溝通，因為咧我哋整體香港嘅市民咧都係用呢兩種語言嘅，咁我哋希望咧你可以溝通得到就 OK 㗎啦，你唔需要寫詩啊或者係就對聯啊嗰啲，全部唔需要，即係 conversational 嘅英文同中文、廣東話或者普通話已經足夠㗎啦。OK， 咁跟住之後咧所以咧一個 station 8分鐘就完成咗嗰個 interview 㗎啦。咁之後咧，我哋仲有一個 group interview 咧，咁咧就係一個 interviewer 咧就會對4個 candidate，咁我哋咧就俾一啲 discussion topic 你哋，咁你哋學生咧就自己去 discuss，咁呢一個咧就全程都用英文去作答嘅。咁我哋整體上咧，我哋其實希望咧可以篩選到一啲唔適合讀醫嘅學生啦，或者係好想讀醫嘅學生啦，咁咧通過佢哋嘅溝通啦。諗嘢嘅方法啦，臨床或者係即時嘅反應啊，同其他學生或者其他不同嘅人員嘅溝通啊，咁咧去揀取一啲最適合讀醫學院或者去讀醫生嘅課程嘅學生。咁每一個學生只係需要面試一次嘅啫 ，OK， 唔需要重複咁面試㗎啦。咁咧頭先都講過中文、普通話同埋英文作答所有嘅問題，咁就 OK 㗎啦。嗱，咁最後咧，我想講下咧，其實我哋醫學院咧，其實除咗讀醫之外咧，其實讀醫之餘咧，我哋都鼓勵我哋學生去做不同課外嘅運動嘅。咁無論係田徑啊、音樂啊，或者同我哋老師啊或者其他學生溝通啊、食飯啊、唱歌啊，甚至咧，我記得我第一年教 PV 有個學生已經去咗開會，有個即係代表香港參加個 Asian Medical Association， 咁咧去代表我哋香港醫學生咧喺亞洲嘅平台嗰度咧去做一啲事務。咁所以咧見到其實我哋由細開始咧都希望培育我哋嘅醫生同埋醫學生咧喺不同嘅領域方面咧可以去做一啲成就。咁亦都希望咧去 connect 我哋不同嘅學生啦，去我哋嘅 Student Affairs Team 啦，去睇下佢哋有啲咩需要啦，去幫助佢哋。如果覺得即係讀書好大壓力，有啲乜嘢嘢要幫手，因為咧好多同學咧 transition from 中學去大學啦，覺得有呢啲困難，有啲適應嘅問題啊，甚至覺得讀書係好辛苦。咁我哋有成個 team 咧去幫所有嘅學生咧去解決所有不時之需嘅問題嘅。咁不如由阿 Justina 介紹下咧，喺呢一方面咧，佢喺呢幾年有啲咩嘅成就？大家好，咁我係2年級嘅 Justina 啦。咁啱啱都有講過，其實 EY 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啦。咁我係自己又有興趣出國讀書，都有興趣做義工嘅。咁我喺 Year 1嘅時候咧，就揀咗一個叫 Medical Outreachers 嘅 Student Society 啦。咁就想自己可以 expose to 多啲嘅義工活動。咁我上年咧，其實都去咗4個 service trip 啦。咁用假期嘅時間有50零日都唔喺香港嘅。咁我就想分享下我 Year 1做 service 嘅呢一啲經歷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啲相咧就係我去尼泊爾嘅 service trip 嘅。咁我哋有去教當地嘅小朋友一啲關於健康嘅知識啦，因為我哋都發現佢哋嘅衛生意識好差啦。咁樣見到嗰度咧都有啲花，就係我哋教完書之後咧，啲小朋友就送俾我哋嘅。咁都令我覺得由 prep 嗰啲教材啦，去到真係去教書，係真係可以令到我自己提升自己嘅溝通能力啦，學識點樣同小朋友相處啦，都令到我覺得做義工真係好溫暖，好有成就感。咁除咗呢啲咧，其實我哋都有做好多嘅健康檢查啦，我哋有請一啲當地嘅醫生啦，有 set up 一啲藥房咁樣。咁呢一啲經歷咧，其實都好幫助我去學習 medicine 啦。咁除咗呢啲咧，其實我哋都會好體驗到當地嘅習俗同埋佢哋嘅生活啦。咁譬如我哋有着一啲傳統嘅服裝啦，我哋都有同當地嘅小朋友去打排球啦。咁都係尼泊爾嘅一個 national sports 嚟嘅。咁除咗呢啲，尼泊爾都有好多山可以行啦。咁你一定係可以見到一啲喺香港你唔會見到嘅自然景象。咁除咗去尼泊爾咧，其實我上年都有去廣西啦。咁去廣西主要係想關注翻一啲地中海貧血嘅小朋友。咁呢啲小朋友咧，佢哋係有呢個遺傳病啦。咁我了解咗好多關於呢個疾病嘅嘢。咁譬如佢哋由出世開始啦，每半個月都要去一次醫院去輸血，先可以維持到佢哋正常嘅生活啦。咁都有一啲好幸運嘅
病人咧，咁佢哋就可以有骨髓移植呢一個治療啦，但係真係好少數。咁同佢哋傾偈咧，都發現佢哋有好多嘅故事係令到我受到好大嘅啟發啦。咁其中有一位咧，佢係卷紙畫嘅畫家嚟嘅。咁我哋翻嚟香港之後咧，都有做翻一個 online 同埋實體嘅 exhibition 啦，去講翻地中海貧血呢個病啦，呢個病人嘅故事啦，同埋佢啲畫作啦，點樣畫畫點樣令到呢個地中海貧血嘅病人可以喺呢啲社會上揾到自己嘅價值啦。咁最尾我都去咗一個印尼嘅 service trip， 係令到我學到點樣一個唔同環境啦、唔同嘅傳統啦，同埋唔同嘅一啲習慣係點樣會影響到健康嘅一個狀況啦。咁譬如我都有留意到印尼嗰邊佢哋食嘢咧係非常之高鹽分同埋高油啦。咁我哋做健康檢查嘅時候都有70%以上嘅病人咧，佢哋係有高血壓嘅。咁其實呢個數字對於我哋嚟講係相當震驚嘅，都令到我學到好多嘢啦。咁我覺得做 service 其實最大嘅意義就係 give and learn 啦。咁 as 一個 medical student， 其實我哋有限嘅醫學知識去準備呢一啲義工嘅活動啦，去到真係實行出嚟咧，就係 give 啦。which is 我點解之前會揀想讀 medicine 啦，都係希望可以去幫助呢啲最缺乏醫療資源嘅人啦。咁 learn 就係我都有講到自己係其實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啦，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啦。咁最尾其實除咗去做呢啲義工咧，我都認識咗一班好志同道合嘅朋友啦，一齊讀書啦，一齊 go through 呢個 medical journey 啦。咁其實都可以繼續翻自己中學嘅一啲興趣啦。咁譬如我都有參加 Medici Cantano 去唱翻 a cappella 啦。所以其實喺醫學院咧，除咗讀書都有好多好多姿多彩嘅其他生活嘅。好 ，thank you。好 ，thank you 啊！咁最後咧，其實如果你都未去到真係報大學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好早咧，香港大學醫學院咧已經同不同嘅中學咧係有啲聯繫啦。咁我哋舊年咧其實已經開始做呢個 Inno Health Cup 啦。咁咧同不同嘅中學咧嘅學生咧去做一啲合作啦，教佢哋點樣去研究啦，甚至咧喺香港大學呢一度咧做一啲比賽啦，同埋即係頒獎啊咁。所以咧其實好早咧，我哋香港醫學院咧已經同不同嘅中學咧有啲唔同嘅聯繫啦。咁大家都知道，可能亦都嚟過啦。我哋 Hong Kong UMed 嘅 QMH 嘅 Summer Attachment Program， 我哋叫 Medify 啦。咁咧喺嗰個禮拜裏邊咧，你有機會住到我哋嘅宿舍，同我哋唔同嘅教授一齊去巡訪啦，睇佢哋做手術啦，經驗下點樣做醫生啦，或者有啲實習嘅地方可以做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仲未今年報醫學院嘅話咧，你今年暑假咧都可以歡迎你嚟我哋香港大學啦，去做一啲唔同嘅 program。我哋除咗 Hong Kong U Medify 之外咧，每一科咧其實都有自己嘅 program 嘅。咁可能最出名大家都聽過呢個 Teenage Orthopod 啦，就係我哋骨科10年前開始嘅 program。咁依家咧不同嘅科目咧都有自己嘅 program 咧，去收你哋咧去做一啲更加深入。成個禮拜都喺嗰科咧做一啲唔同嘅 summer attachment， 咁早啲咧俾你去發現究竟你係咪真係好想做醫生啦？點解你想做醫生啦？同埋咧你係做醫生有啲乜嘢樂趣？因為你未自己經驗過，可能你都未知嘅。最後啦，如果你仲有啲咩問題我未解答得到嘅話，你除咗可以之後捉住我之外咧，你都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啦、Facebook 啦、X 啦、LinkedIn 啦、YouTube 啦。全部啲 website 都可以揾到我哋啦，咁我哋都可以一一作答你啲問題嘅。咁所以最後咧，我代表香港大學醫學院咧，多謝你哋咁多位都嚟聽我哋個講座啦。希望下年9月可以見到你嚟入讀我哋香港大學醫學院醫學嘅課程，包括我哋嘅6626嘅新課程。好多謝大家。Thank you。